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介紹呢個拉布布嘅魔盒，但係我哋都係講聲，我哋都係冇業配㗎嚇，我哋淨係介紹一下，我分享一下我哋查到咩啫。好的，跟你先介紹你嗰個啦。我呢個係隱藏款嘅第二個號。你呢個叫咩名？你記唔記得？唔記得。呢個叫偵探者啊！你成日都唔記得。好開心啊！佢呢個咧嘅手可以，呢隻手喐唔到，但係呢隻手可以360度咁咪轉，跟住個手指都可以喐。係啊，點樣轉都唔會甩㗎。跟住咧呢個蓋可以係側打開嘅，跟住裏邊嘅拿布布棕色㗎，跟住戴住一個眼鏡喺度。係。佢個偵探嘅，合埋個蓋就係咁樣，有個人，跟住呢個有個窗喺度，跟住佢唔係向上咁樣打開嘅，佢係向側邊㗎。跟住咧，佢啲細節都好靚㗎。跟住到我呢個啦，我呢個咧就叫做火烈鳥，佢係粉紅色嘅。雖然我唔中意粉紅色，但我抽到呢個都冇辦法啦。佢呢度可以睇到入邊嘅拿布布嘅，跟住佢隻手都係一樣，可以360度轉，跟住手指可以喐，細節都係好靚嘅。呢隻手都可以喐嘅，呢隻手都係可以喐嘅。跟住咧，呢個蓋咧可以打開，呢個你記得唔好唔見喎，呢個係半透明嘅呢個。跟住咧，入邊嘅拿布布嘅，佢係都係粉紅色啦。跟住佢戴住一個眼罩喺入邊瞓覺。佢喺入邊瞓覺，呢啲係佢嘅床呢，佢枕頭之類啦，好腍嗰啲嘢墊住佢。跟住佢一冚個蓋，呢度因為半透明嘅，冚咗蓋，呢度都睇到佢。咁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